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Alan 師傅。我哋今日又再見面啦，一年就好快就過晒噶啦喎。點解咁講啊？我想同你哋所講嘅係6月24號，呢個係唐人嘅日子，係嘅關公誕。紅毛人嘅日子係8月6號同埋8月7號，幫人哋善男信女、保運、過5關、斬六將。7點鐘咧到11點鐘嘅時間，漫長嘅時間。保運嚟做咩事啊？有啲人做生意唔順利嘅，冇人緣嘅，冇財運嘅，一日到黑都有病嘅，一年到晚。所以呢，呢個月份嘅分6月24日過5關斬六將啦，關二哥就要幫你哋保運、保財、保福一切嘅情況，記得要嚟保運啦嚇！邊個愛有嚟保運嘅就係好運一切啦。要唔要收錢嘅 Alan？ 唔需要收錢。送俾你哋一切嘅情況，得到幫你哋加持、加運、加福一齊俾你哋嘅。OK，我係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